Hello，大家好啊！嗱，今日就復活節假期就尾聲嘅，咁今日翻嚟寫字樓咧，就同大家講一個 topic。嚟到今日呢個環節啦，小常同大家傾下偈啊！我諗大家都睇過幾集㗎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有一個topic 咧，就對你哋無論係做生意嘅朋友啦，或者係打工嘅朋友都非常之重要。我諗大家唔係做老闆就返緊工，係咪？即係打工。咁呢個 topic 究竟咩咧？究竟你知唔知自己喺建築行業裏邊咧，你哋自己咧自己個專項係咩嘢？點解咁講咧？咁大家都可能會知道啦。我未係可能係專於做一個項目經理咯，我係做標打嘅，我係做 Archi 嘅，我係關於結構嘅，我又或者我係專睇地盤嘅，我做機電嘅，我係做QS 嘅。咁呢啲都係建築業嘅朋友嘅專業，係咪？咁但係其實大家知唔知道自己其實有咩專項咧，令到你喺個成個 construction industry， 你成班呢啲朋友裏邊咧，你係可以突圍而出啊！咁如果你可以突圍而出，咁就無論你係做一個老闆或者係打工咧，都能夠喺你芸芸嘅行業裏邊咧，或者你嗰個嘅 feel 裏邊咧，就突圍而出攞到好成績。即係無論係做生意或者係做打工都係㗎啦。咁點解咁講咧？首先你知唔知自己喺你個 feel 啊？唔好話你係屬於結構啊，做地盤嘅。睇工程嘅，睇進度嘅，睇 quality 嘅，睇機電嘅，咁呢啲都有一個專業嘅。其實所謂專業唔係話你喺嗰個範疇嗰度你做緊，你就係專業嚇。你如果個個都係一樣，10個裏邊可能有8、9個都係話自己喺嗰個 feel 嗰度。咁其實如果你係同嗰8、9個人差唔多嘅時候，咁點解你會俾人哋優勝突圍而出咧？做生意可能做得比人好咧，升職係升你先啊，人工你係揾多啲咧。點解會係呢一班人係10個裏邊8、9個差唔多喎？咁點解係你咧？點解係你咧？點解唔係隔離阿陳或者隔離阿徐咧？係你咧？咁即係話其實你如果能夠做到呢樣嘢咧，基本上你係必須要喺你嗰個行業裏邊有一啲更加精嘅knowledge，同埋俾人哋知道嘅。咁首先有3點嘅。第一，你知唔知道自己邊樣嘢係最專業嘅先，最精嘅先？例如講乜嘢？譬如我做裝修嘅，舉個例子，做裝修嘅。咁我裝修好叻㗎，我做裝修。咁其實你要知道自己專業於裝修嘅邊一樣嘢。譬如我有啲朋友，佢專做係住宅裝修嘅，舉例。又或者我專做咧寫字樓裝修嘅，咁呢啲係有啲特定嘅要求嘅，可能成個統籌個物料嗰個嘅供應係咪啲靚料咧？用啲咩廠咧？嗰啲工人係咪已經習慣係做得好好個進度咁樣樣？咁當然呢啲係好多嘢加埋啦。咁有啲可能專做頭先所講啦，住宅。可能住宅嘅，有啲專做係寫字樓嘅，有啲專做商場裝修，或者嗰啲係嗰啲店鋪啊，即係嗰啲名牌店鋪嗰啲裝修啊。咁你係屬於邊一類型嘅咧？即係你唔可以話自己我咩都好掂嘅，因為如果你咩都好掂咧，其實就個個都覺得自己咩都好掂。一定係有1、2樣嘢，甚至可能係2、3樣嘢啦。我當你咁係比較專業一啲，係人哋認識嘅。咁所以第一你要認知自己喺邊一樣嘢。第一，你係最專嘅，比其他人出眾一定係叫比其他人出眾先係叫做可以突圍而出。呢個第一。第二，你有冇之前就算如果你唔知嘅或者未有嘅，你有冇專注於去 create 或者去發掘自己呢一樣嘅專項咧？例如你而家已經做緊裝修嘅，樣樣都OK 啦咁樣嘅。你應該要集中喺某1至2範裏邊咧，你係要做到比其他人，好似頭先所講，10個人裏邊你係最好嗰10%，甚至最好就係最好嗰頭嗰3%啊！咁當然如果你最好嗰1%咁當然係最好啦。如果你個行業做到你自己淨係得你，可能好少人嘅啫。譬如如果頭先所講嘅裝修可能好大部分啦，有冇一啲你嘅專業
係或者你嗰個嘅技術性嘅，唔係好多人有嘅啫，可能建築裏邊100個人得可能10% 係做呢一類型嘅嘢，而你喺呢10% 裏邊，你仲係最 top 嘅幾個 percent， 咁你變咗其實你成個比例咧，你可能係喺個行業裏邊嘅低於1% 嘅人咧，得你係做到呢件事。咁你個競爭能力，或者你個客人揾你嘅機會，或者你可以開到嘅價錢咧，就會高一啲。咁所以你自己首先第一頭先所講啦，你知唔知自己有乜嘢嘅專項？第二就係如果未有嘅，你會唔會去發掘自己呢一個嘅專項，去更加即係深造啊，或者去鑽研，令到自己呢一樣嘢咧，成為係行業裏邊嘅，即係舉例頭先所講，起碼係 top 3%，最好就1% 啦。第三就係如果你做到呢兩樣嘢啦，你嘅客戶知唔知道你係呢個專業裏邊嘅最 top 個3%，甚至係1% 咧？咁當然好多，如果你已經做到咁頂尖嘅時候咧，你拜你嘅 performance， 平時你嘅工作啊，或者你 show 出嚟嘅 product 咧，都知道你係已經係攞到呢個嘅即係咁 top 嘅名譽啊，或者嗰個手工啊，或者嗰個嘅造藝啊咁樣啊。咁所以頭先3樣嘢啦，首先你知唔知自己嘅專業啦？頭先所講嘅專業我已經 define 咗嚇。第二就係如果未有嘅，去發掘、去創造啊。第三，你嘅客戶要知道你有呢個專業啊。頭先所講嘅專業並唔係話我淨係識得做裝修，我都做得幾好嘅。例如頭先所講啦，必須要係譬如裝修裏邊嘅某一個特定範疇唔係話咩都好做到好叻。可能有啲人專係做嗰啲名牌店鋪嘅裝修，佢已經好熟悉嗰個嘅同嗰啲設計師嘅溝通啊，佢哋嘅要求啊，嗰啲用料啊，嗰啲師傅啲手工去到邊度啊，係嘛？嗰啲收口啊，種種，同埋嗰個時間嘅拿捏啊，同埋同商場裏邊嗰啲嘅coordination 啊，係嘛？知道人哋嗰啲時間係點樣控制嘅咁樣，即係做到咧就業主係覺得好滿意嘅。無論係喺嗰個營運緊嘅商場裏邊做裝修啦，或者係佢嗰個手工啊、時間嘅控制啊，種種都係做到 number one， 咁樣先至為之叫好啊。因為我見到好多咧，就算舉例啊，頭先所講嗰啲咁嘅名店裝修啊，好多都係做到時間脫晒期啦，或者咧話即係影響晒隔離商戶嗰啲嘅運作啊咁樣，又或者做完之後咧，業主下一次都唔會揾你嘅。咁例如呢啲 case 咧，就係你嘅即係頭先所講嘅專業啦。咁如果你未做到嘅，咁你其實你應該點樣做咧？你可唔可以 review 下自己而家嗰個範疇裏邊咧，有啲乜嘢嘢你覺得係一般都俾人哋讚許嘅，無論你嘅上司或者你嘅客戶嚇，咁喺嗰方面咧，你要再多啲鑽研，同埋將多啲時間擺咗喺嗰個範疇嗰度嚇，令到你咧再提升。可能而家嗰個範疇你係做得比較好嘅嚇，你要諗一諗嘅，做得比較好嘅時候，再多啲時間鑽研啊。更加俾心機去做好嗰一個範疇嚇，令到佢可能係而家可能你係 top 20嘅，點樣可以令到佢係 top 5甚至係 top 3% 咧嚇，5% 或者3% 咧，咁樣你就慢慢踏向成功之路嚇。咁呢個係非常之緊要嘅。舉一啲例子啊，聽完頭先所講嗰3點之後，我有啲朋友有啲成功例子或者唔成功例子，又或者喺你身邊。你一啲見到一啲成功嘅人士，或者冇咁成功嘅人士，即係關於建築啦，我就講翻下而家係啲咩情況咧？或者我分享下，或者你哋自己聽完都覺得你身邊真係有呢啲人嗱，唔成功嘅例子先啦。有冇啲朋友做極，無論佢打工又好，做生意又好，做極你見到佢好似都冇乜起色。當你問佢你做得咩比較叻啲嘅？佢會講一啲好係人都會做到嘅範疇，例如佢可能話我裝修咯，裝修我做天花同埋做木器比較好啲咯。咁究竟我想問你做天花好啲咧，定做木器度好啲咧？如果你係做天花好啲，或者做木器好啲，咁裏邊嘅乜嘢你係特別做得好咧？唔係話所有天花噶嘛。舉例天花我有可能係條子天花啊，有鋁天花啊，有石膏板天花啊，有木嘅係嘛？咁點解會好咧？
可能我做到好多唔同嘅 feature 我都做到嘅，好大型嘅個 span 好大嘅係嘛？好多高高低低嘅 level 都做得到嘅係嘛？好大型嘅商場我都做過㗎啦咁有冇一啲咁嘅 reference？ 定係話我好籠統嘅啫，我做得好係嘛？咁就講完㗎咯。即係舉個例子，呢啲已經係你自己需要 define自己，其實喺咩範疇裏邊做得好，並唔係話我喺裝修裏邊咧，我做天花或者做木器做得比較好，但係就講唔出自己其實好喺邊一度，同埋嗰個特定範圍係邊一啲咧，係嘛？其實所有範疇都可以做得好嘅。舉個例子，如果即係呢個例子就我未揾到人係咁樣樣啦，但係如果俾我去諗咧，可能舉個例子如果我係做木器比較好嘅，咁木會唔會係啲木 panel 咧？可能我已經攞咗啲代理嘅，係嘛？裏邊可能我有唔同嘅 feature 啦、唔同嘅顏色啦、唔同嘅配搭啦，都係攞到一啲無論係國內或者外國嘅一啲代理，令到我咧嗰個product，無論係個材料嘅運用同埋嗰個做出嚟個效果咧，都係出邊冇人做得到嘅，冇人做得到嘅。咁價錢亦都攞到一個比較相宜嘅價錢。咁變咗我做裝修嘅時候咧，好多人就會應用我呢個嘅 product 無論係國內或者國外啦咁同埋個手工咧，亦都係冇行家可以做得到嘅咁。咁呢一個就係喺你木器裏邊嘅再 niche 收窄咗好細嘅範圍，兼夾係你嘅同行未必可以即係做得到，而你咧做到一個得你可能好少人可以做得到，兼夾係個手工價錢都係比其他人好啊。咁嘅時候，咁你就會有優勢，因為就算你攞到呢個代理，其實都有啲 product 可能同你嗰個攞翻嚟個代理咧個 product 咧就好接近噶嘛，係嘛？咁即係都係一個競爭對手。咁但係當你呢個 product 你攞到個好價錢同埋做得好手工嘅時候，咁相應地咧嗰個競爭性會低咗。兼夾咧，如果你係搶先咗喺嗰個quality 同埋嗰個手工方面啊，或者係嗰個價錢方面咧，你會再變咗一個前列分子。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你點樣可以喺個行業嗰度做到好成績嘅一啲例子。咁亦都有啲成功例子嘅。你有冇發覺有啲你身邊嘅朋友成功啲嘅，佢係點㗎？佢梗有一兩份嘢，即係唔會太多嘅，唔會太多嘅。佢可以係都頭先舉例啦，有啲人裝修佢專係淨係做一啲好靚嘅鋪頭，即係頭先所講咧嗰啲嘅精裝修專係做一啲名店嘅裝修，間間都揾佢嘅。你有冇發覺出邊嗰啲名店好多時都係揾嗰幾間裝修公司？點解會咁咧？咁點解唔揾其他咧？當然而家市道可能冇咁好啦，但係當市道好嘅時候，佢哋真係做唔停手嘅。咁呢啲朋友都係一啲佢專門於佢某一個範疇嘅朋友啦咁亦都會有一啲朋友係，譬如舉例，佢係專做嗰啲地基嗰啲嘅。咁佢可能佢嗰啲機械所有嘅員工或者佢自己嗰個牌照全部都係關於可能即係地基方面嘅。即係舉個例子，咁變咗無論佢喺個成個公司嘅架構啦，佢嘅人手啦，或者佢嘅 job reference 啦，同埋佢之前攞落嘅即係客戶嘅信任種種咧，全部都係關於某一個範疇。咁呢啲就係另一啲例子。有冇發覺過你身邊仲有其他朋友係關於一啲成功或者唔成功？會唔會都發覺成功嗰啲佢一定有一兩樣非常之專項，同埋做得非常之好而唔成功嘅朋友咧，佢哋其實好多都係未知道自己究竟邊一樣嘢係可以再做好啲咧，只係好廣泛地話我自己係做緊嗰樣嘢做得比較好。佢連佢自己都未知道我頭先所講嗰3點，究竟乜嘢係自己比人哋優勝咧？有冇俾心機去再將自己而家稍為好嘅嘢咧，再做好啲，令到自己可以成為 top 3% 咧？第3啦，你個客戶知唔知道你呢啲能力，即係頭先所講嘅 top 3% 可以幫到你嘅客戶咧？咁當你做到呢樣嘢嘅時候咧，你距離你成功咧就好近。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 topic 去到呢度，下次我哋再照常傾下偈。OK，拜拜。